Hello HFA 澳洲揾食，咁拍片當日呢，就已經係可以追溯翻呢，就係2026年悉尼嘅光影節當晚啦。咁去到近6點鐘呢，啲職員就會封咗部分嘅街道呢，俾大家去欣賞悉尼光影節好靚嘅燈飾噶啦。咁我哋今晚呢去食嘢之前呢，去到 George Street 嗰度呢一間呢，就可以話雜貨店啦。咁呢好多特別嘅嘢睇嘅。咁我就買咗2支呢隻 Lamy 嘅原子筆啦。咁呢個除咗原子筆呢，其實嗰啲袋都幾靚嘅。咁啊就係呢一間啦 Minigram。咁之後呢，就再喺條街度行下啦。咁跟住呢，喺 QVB 嗰度呢，轉咗彎呢，就直向呢個 Darling Harbour 嗰邊進發。咁頭先講過啦，當晚呢就係悉尼嘅光影節，咁樣見到呢已經有啲鐳射光呢射咗上去個天空嗰度噶啦。咁而家大家見到當然係好靚嘅 Darling Harbour 啦。咁又見到好多鐳射光呢射咗上個天嗰度啦，一柱擎天啊！咁過咗呢個 Darling Harbour 呢，就直向呢一區呢，就叫做 Ultimo 啦。咁再行前啲呢，就係 The Star， 咁呢個呢係一個賭場啦，亦都有酒店嘅。咁再向前出發啦。咁其實今晚要食嘢呢間餐廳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去嘅。咁我跟住個 Google Map 啦，咁一直向前行，咁但係發覺呢，呢度夜晚都幾靜局嘅。咁當時呢，我都有懷疑究竟會唔會行啱嘅呢？咁跟住再轉入嚟呢條街啦。咁睇呢條街嘅兩旁呢，真係唔覺有乜嘢餐廳或者食店咁嘅。咁但係繼續向前行呢，都會見到有啲餐廳呢開門營業嘅，好似呢間咁啦。咁對面呢都有一間餐廳㗎噃。咁跟住再行前啲呢，就見到又係咁嘅情形啦。見到咦，點解好似夜深人靜咁嘅？咁但係過咗馬路之後呢，又見到有啲餐廳啦。咁雖然呢人呢就比較少啲，咁但係呢餐廳睇嚟都幾有情調咁喎。咁好快脆呢，就終於行到我哋今日要食嘢嘅地方啦。
就係呢間拉麵店，叫做 Umami Dojo。咁頭先我哋由呢個 Darling Harbour 嗰邊行過嚟呢，就都要10零分鐘嘅。咁我哋又即刻入去呢間日本嘅拉麵店睇睇啦。咁但係發覺呢，門口貼咗張紙，究竟寫乜東東呢？咁原來入去之前呢，就先要睇下佢有幾條規則嘅，就話呢度呢，就係賣一啲魚湯嘅拉麵啦。咁煮呢就要需時嘅。咁另外呢，呢度就唔會好似普通嗰啲日本餐廳咁有壽司啦，同埋有飯食。咁同埋呢，每人都有最低消費噶。咁一入到嚟呢，店員就安排咗我哋入座啦。咁今晚其實呢，我哋係有訂位嘅。咁入到嚟呢，就覺得呢間日本餐廳或者日式拉麵店呢，就都幾家庭式嘅裝修。咁頭先見到嗰啲呢咖啡滴漏壺呢，原來呢就係呢度嘅廚師呢用嗰啲嚟做呢個魚湯嘅湯底用嘅。咁冇講咁多啦，即刻睇下個 menu 先。咁睇完個 menu 呢，就落咗單啦。咁好快脆第一樣嚟咗啦，就係咧呢個天婦羅炸蝦2大隻啊！咁跟住呢，食呢個日本嘅拉麵，梗係唔少得加埋呢個日式嘅炸雞啦。咁啊，即刻試試個炸雞先。咁個炸雞係熱辣辣嘅，咁當然個天婦羅炸蝦都係熱辣辣啦。咁呢兩樣呢，我都覺得幾好味嘅，咁加埋點埋佢呢個白汁都 OK 噶。咁炸雞呢，入邊呢都炸得幾鮮嫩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再加呢個日式煎餃子啦。咁餃子呢，就係豬肉餡料嘅。咁今次嚟到咧最主打呢，就係食拉麵嘅。咁啊見到最遠嗰碗呢，就係呢個魚湯麵豉拉麵啦，跟住呢，近啲個碗呢，就係雪蟹拉麵。咁另外呢一碗呢，就係豉油拉麵啦。好啦，即刻試下味先。咁我呢碗拉麵呢，嗰啲麵都 OK 嘅。咁跟住呢，就有一塊雞肉啦，另外有一塊叉燒。個雞肉呢，就睇嚟都係慢煮過嘅。咁嗰啲湯都幾特別噶，因為佢呢度呢，主打係魚湯湯底嚟噶嘛。咁另外呢一碗呢，就話係雪場蟹嘅麵豉湯拉麵啦。咁都係有2塊叉燒啦。咁另外有啲麵咁。咁呢碗呢，我就覺得個味道有好輕微嘅腥味啦。咁3碗麵呢嘅拉麵呢，都係嗰一隻嚟嘅。咁另外呢個筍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，因為有少少渣咁樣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為尊重呢碗日式拉麵呢，我哋最後都係連湯都飲埋。咁我哋可能因為行過嚟嘅關係啦，我哋食到咁上下呢，呢間鋪頭都已經係冇晒客人啦，得返我哋一台。咁最後呢，見到個 menu 都有呢個甜品嘅，咁我哋試埋呢個matcha 嘅 mochi 啦。
咁上邊呢，再賴咗一啲朱古力醬喺度嘅。咁呢個味道都 OK 啦，普普通通咁。我覺得佢個魚湯係幾特別嘅。咁但係咪網上邊講到咁特別呢？咁我就覺得整體都 OK 嘅，可以嚟一試無妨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呢一間日式拉麵店，又中唔中意佢咁特別嘅魚湯湯底？咁可以喺留言區嗰度呢，大家討論一下嘅。咁食飽飽之後呢，就喺附近行下啦。咁頭先行嚟呢，都發覺呢，成街都係比較靜嘅。咁呢一區呢，可能呢就夜晚真係冇乜人會特登會行到嚟呢一區啦。咁再向前行冇幾多呢，就會見到個海邊添。咁另外見到有啲人夜晚喺度跑步咁啦。咁好快脆呢，呢條片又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條片出去，俾啲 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咁如果仲未訂閱 HFA 澳洲揾食嘅朋友呢，咁就要快啲訂閱呢個頻道啦。仲要 follow 埋我個 Instagram 同小紅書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